大家好，趙校長，凌嘉勤教授，仲有兩位議員啦，霍啟剛議員，姚柏良議員，還有汪教授，梁教授，各位社福界嘅同仁，各位今日參與理大搞嘅第3季度，我覺得有啲似呢個歌唱比賽嘅北都未來論壇嚇，好高興啦！KK 就請咗我嚟講一個咧大家講北都嘅時候好少提及嘅課題，就係呢個社福嘅課題嚇。呢件事嘅緣起咧就係有一次就我陪行政長官去區訪，咁參觀過咧就係凌嘉勤教授主政嘅地方，就係房協屋邨。咁啊同阿 KK 就邊傾邊講。就 KK 講起就係呢個理大一路都有搞北都嘅未來論壇嚇，佢就請我嚟，不如講講社福嚇。與其話我嚟講咧，不如我覺得係嚟交流一下，大家一齊諗一諗嚇。其實北都咧，如果純粹從一個空間規劃嚟講咧，其實社福基建從來我哋都有㗎。阿 KK 好熟悉㗎啦嚇，經過咗過去咁多年嘅發展咧，無論係安老嘅設施嚇，呢個社區也好，院舍也好，幼兒嘅設施、青年嘅設施，我哋有晒規劃標準嘅嚇，都係按人口咧嚟計嘅。今日我嚟緊唔係同大家講呢個傳統用。大家都即係上網都睇到嘅資訊啦嚇，嗰個係會繼續做嘅嚇，亦都係咁多年嚟咧，我哋香港去做城市去擴張嘅時候咧，一路都做咗呢啲標準規劃嘅。呢個我哋會按住去做，呢個毫無疑問嘅。但係我覺得北都嘅出現咧，喺社福方面有幾個題目，我自己諗咧可以攞出嚟大家去傾下嘅嚇。第一咧，北都個定位同我哋過去以前做新市鎮係唔同嘅。以前我哋做新市鎮咧，更多係住為主啦嚇，入邊嘅工作機會咧都係同個社區嘅生活有關嘅。但係今次北都好唔同，北都係一個產業驅動、創科重鎮。咁由於佢嗰個定位唔同咧，我哋做社福嘅服務啊，為將來規劃嘅時候咧，我覺得都有轉變嘅。譬如我舉一個例子啦嚇。香港而家我哋其實面對最大嘅社福問題咧，就係老齡化。即係我哋已經大家都耳熟能詳啦。我哋呢度後生啲啦嚇，每4個有一個係65歲以上。20年後就每3個多過一個係65歲以上。呢個大家都可以朗朗上口嘅。但係我好相信咧，北都會係香港其中一個最後生嘅地方嚟嘅。咁所以即係話，如果我按全港嘅標準去睇咧，就未必啱北都嘅。我唔係話北都唔做老人嘅服務，一定會做，但係佢肯定唔係最多嘅。佢會好，我可以想像咧，開頭嘅時候咧，就會可能多啲公屋嘅入場嘅。咁呢啲我哋傳統服務會到位啦，即係無論係NEC 我哋傳統嘅社區嘅長者中心啊，我哋家庭服務中心嗰啲，我哋都到位去幫嘅。但係北都真正會開始出現嘅咧，就應該係產業驅動嘅一片年輕嘅有活力嘅年輕人會開始入北都嚇。咁你可以想象佢哋多數咧都係教育水平好高嚇。咁但係無論佢教育水平幾高，佢做創科又好，做金融又好，做咩都好，咁佢都係人嚟㗎。佢會組建家庭㗎，係咪啊？佢有男有女，呢個係正常㗎嘛。所以我自己諗咧，可能喺呢個大嘅產業片區發展入邊，係咪我哋要諗多啲，要更加便利一啲大嘅企業咧，喺佢自己嘅片區入邊做一啲同嗰個機構有關嘅幼兒中心啊？其實唔係冇嘅，我哋機場有一個，機場好成功，但係傳統市區咧好難做。難做嘅原因就係因為我哋對幼兒中心嘅要求好多嘅，你又唔可以過12米啊，下面又唔可以機鋪啊，又唔可以有車房啊，好多都冇，都唔可以有嘅。喺市區難，但北都唔難啊，因為北都係基本上係一片重新規劃、重新建設嘅土地。咁即係只要我哋俾足夠嘅便利措施咧，我自己覺得咧係應該有一啲大嘅機構係願意諗嘅，因為其實你諗下係對佢有好處。你咁多。即係最優秀人才喺嗰度，好多都係媽媽嚟㗎嘛，係咪？其實佢會好掛住自己啲細路嘅。與其你擺喺傳統嘅幼兒中心，如果喺個片區度有一啲
個水平更加高、更加貼近佢要求嘅話，會幫到個企業發展，亦都幫到好多女士咧可以繼續發光發亮嘅嚇。我覺得呢個我認為啦，喺北都會見得多啲嘅。喺市區已經難做嘅即係最成功嘅就係機場，有1、2個機構咧同我哋傾緊，佢都想做但係我覺得北都呢個係可以做嘅。第二個咧就係陣間舊社工會講嘅，就係呢個在校嘅課堂嚇。其實呢個係我哋一個比較新啲嘅，當時而家我哋叫扶貧啦，其實都唔一定係扶貧嘅。個概念其實好簡單嘅啫。阿 Remy 會詳細再解嘅，只係我哋覺得一個小朋友其實佢最安全、最方便嘅地方就係佢學校。放咗學之後留翻喺學校度做一個即係做功課玩，有人睇住佢，直到爸爸媽媽放工湊佢走。呢個係對細路仔、對父母、對學校、對社區都係最好嘅嚇。如果你叫佢騰嚟騰去另一個托幼中心嘅話咧，淨係交通都做死大家㗎啦。咁呢個陣間個社工會講咧，證明係成功嘅。我覺得同樣個模式咧，而家我哋叫試驗性質啦。我覺得去到北區咧，或者去到北都咧，係一定可以繼續發揚光大嘅。尤其係正如我先前所講，我預期嘅北都會好多係年輕人口嘅。咁佢會多好多小朋友，咁所以呢個如果係而家我哋試驗成功嘅話咧，喺北都可以照樣複製，甚至係咪可以有啲變奏咧？我變奏意思係而家我哋約摸係6點零啦，6點零7點啦，個細路就要走噶啦。咁我又唔知道去到北都嗰啲產業係咪好勤力咧？咁如果佢哋好勤力嘅，佢哋要做夜啲嘅，咁呢度係咪可以做夜啲配合咧？可以諗，即係我覺得大家應該放開啲心扉去諗啊！即係倒過嚟嘅做社福咧，係服務人哋嘅，唔係叫人哋就我哋噶嘛。咁所以點樣做呢個，我覺得係有空間大家可以去諗嘅嚇。呢個係一個嚇。另外一個咧，我自己認為咧，做北都發展嘅時候咧，既然我哋已經有咁多完善嘅規劃，即係由細路仔、青年、復康、老年嘅都有晒嘅，但係我哋俾嘅咧，其實我俾咗個空間你啫。個規矩都係話大家我哋有咁多 NGO 就係你去爭啦嚇，咁你爭到咁一個競投過程，我哋就批俾你啦。但係我覺得個靈魂唔係呢度嘅，個靈魂係俾服務，你都要貼住佢北都嘅需要啦。但係北都嘅需要唔會一成不變嘅，初初就係多細啲嘅 BB 啊，過多一段時間啲細路又會大噶嘛，你再過多一段時間佢又會變噶嘛，同香港一模一樣嘅，只不過佢嗰個生命週期咧係冇我哋咁後，即係我哋已經去到開始步入老年啲嘅階段，佢就係即係比較青壯年嘅階段咁解嘅啫。咁所以我自己做社福嘅諗法咧，就會延續翻過去嗰3年幾4年咧，我哋勞福局社署同我哋嘅社福界咧有個好好嘅合作嘅共識同埋呢個大家互信嘅啦，就係盡可能咧，我哋做拆牆鬆綁。盡可能咧貼住即係英文講就係我好希望見到係個服務係有啲定咗嘅冇得搞嘅，但係具體點做好多係 bottom up 嘅。你哋喺個社區喺個服務嘅過程入邊係最清楚邊啲你要做多啲邊啲服務係你想融合多啲咁當然啦，政府俾錢你係會多規矩嘅，一定有框框條條嘅。我想做嘅咧就係將啲框框條條咧唔好定得咁死，唔好條條都係黑掹掹嘅線，係唔俾你轉。我係想有多啲可以互通嘅空間嘅。但係點樣做咧？我哋過去3、4年已經有好多試驗先例㗎啦，亦都我哋逐步扭鬆嘅。我相信呢3、4年嘅成功經驗咧，去到北都咧係可以照樣複製嘅。我預期北都嘅地方會再靚啲，全部都係新嘅地方嚟嘅，會再靚啲，空間會再好用啲。咁所以做起呢個服務融合嘅時候咧，即係更加創新咧，就我哋可以俾多啲空間大家去諗。呢個我自己希望通過北都可以陸陸續續去見得到。雖然我自己話咧，喺北都嗰個老人家唔多，但係另一方面咧，我自己都要思考嘅。其實香港面對老齡化咧，最大嘅難處就係揾地方俾老人家嘅嚇。我哋嘅安老政策就已經一早定得好清楚嘅，就係居家安老為主，就院舍服務為輔嘅嚇。但去到北都嘅時候咧，我覺得又係由於大多數都係重新開始咧，俾咗個好好嘅契機，我哋做好居家安老嚇。
呢個無論由你哋嘅房屋嘅設計，其實唔係啲咩好科技嘅，好高科技。譬如我知道道門可唔可以大啲啊？你可唔可以個廁所俾個輪椅轉到圈啊？即係如果呢啲做得到嘅話咧，已經令到我哋好多老人家嘅居家安老咧有極大嘅改善嚇。呢個已經係啦。另外係咪闊少少啊？照明嗰啲掣你會唔會就一就老人家啊？呢啲其實唔係啲咩好多錢嘅。但係因為我哋已經有咁多經驗啦，我哋社福界又好，呢個規劃嘅工程界都好，已經有好多經驗嘅。咁我都期待喺呢度咧，我哋先做咗個基本功。第二個咧就係嗰個科技嘅應用。樂齡科技咧，我哋喺古洞北，我哋最大嗰個院舍大樓咧，就用咗好多創科嘅樂齡科技嘅，都好好用嘅。咁所以由於北都係一個全新發展區咧，我自己都好期待咧，會有更多係用樂齡科技嘅嚇。如果係我哋社福界嘅，當然可以用我哋嘅社福界已經有，而家已經去到20億㗎啦嘅樂齡創科嘅基金，可以為大家提供一個幫助啦嚇。但係如果大家有其他諗法嘅，我都好期待見到嚇。而喺呢個層面度咧，有2點我希望喺北都度用多啲嘅。一個咧，我哋自己喺北都話做創科啊嘛。冇理由我哋自己做創科嗰啲所有嘅樂齡科技都唔係香港做噶嘛，或者唔係香港研發啦，所以我好期待咧嗰度可以提供更多嘅發展空間，令到我哋自己嘅 startup， 我哋自己嘅科創嘅企業咧可以做多一啲啱香港呢個地方、啱香港老人家用嘅樂齡科技產品。呢個我期待。另一個同樣期待咧，就有更多嘅內地嘅國產嘅優質而好抵用嘅樂齡科技產品咧，我哋可以用更多。呢2個我好期待用嘅。即係而家我哋用得比較多咧係來佬貨即係歐美嘅或者日本嘅嚇。咁可以理解嘅，因為係最新引入嘅。但係隨住我哋自己創科嘅發展，隨住內地飛快嘅發展嘅話咧，我都好期待咧喺創科，即係呢個我哋就喺社福，我哋睇樂齡科技嘅，係可以用多啲嘅話咧，我好期待呢度咧可以見到更多嘅嚇。院舍方面咧，我哋喺古洞北有一個大嘅院舍大樓啦，好成功嚇。咁如果喺北都咧，我哋都會持續揾機會嘅嚇。我哋如果啱嘅地方咧，當然我哋會起大樓啦，或者如果屋邨嘅，大家都知道我哋會預留一啲空間出嚟做社福啦。另外，就算私人發展都好咧，如果係啱嘅賣地條款咧，我哋都會要求佢做一啲社福嘅設施嘅。但係喺呢度嚟講咧，我哋過往嘅做法咧，譬如話佢預留咗地方俾我哋做安老中心咁樣，咁我哋咪傳統咁樣去競逐咯。咁啊，然後用一個資助模式啦。我哋而家都重新思考咗嘅。如果嗰個社區係一個公營房屋或者係基層為主嘅咧，我哋都認為咧應該用翻比較傳統啲嘅方法，即係有一個資助嘅模式去做咧，對於當區嘅居民咧係最好嘅。但係如果嗰個區其實係一個基本上係一個中產嘅社區，咁我哋而家最近喺自己內部喺度諗咧，係咪仍然都要用呢個模式做晒咧？我哋覺得就未必需要嘅。如果大家有留意咧，我哋其實試緊嘅就喺將軍澳同埋啟德咧，我哋想試一個新模式。嗰2個地方咧，正正就係私人發展嘅時候咧，政府落咗個賣地條款，就佢要起一個地方俾我哋。其實都係做老人嘅服務嘅。咁2個都係一個中產嘅社區，地方好靚，亦都好方便。我哋就好想試一試咧，不如我哋就將呢個地方用一個市場嘅模式攞出去做。個好處咧就係當然好處對政府就係我唔需要直接資助個服務啦。但係倒過嚟講咧，嗰個營運機構咧，其實佢彈性多好多，即係佢可以因應個中產社區嘅需要，做一啲高端少少嘅服務都得嘅。咁大家會問：咁你咁搞法，冇錢嗰啲咪住唔到咯？咁樣其實又唔係嘅。大家都知道咧，我哋過去都行咗一段時間，而家持續做多啲。我哋成日都希望喺就算社福服務咧，都做到錢跟人走嘅。咁所以大家都會知道嘅社區券啦。其實社區服務券咪正正就係我想將個錢俾咗個用家，你揸住你嚿錢，你去揀服務。咁所以如果喺中產社區，我哋覺得會多啲用家用呢啲券嘅。咁如果我有啲原本已經起咗個地方，我用一個市場模式判出去嘅話咧，佢提供嘅服務會多好多，個形式會變化多啲。咁如果個量大嘅時候咧，慢慢就會形成咗自己一個生態圈。呢個我哋個諗法喺目前嘅市區嚟講，我哋試嘅只可以試將軍澳、試呢個啟德。
但喺北都呢個咁大片嘅區域，嚟緊咁多新嘅發展，除咗公共屋邨以外，我相信有好多係私樓嚟嘅，我哋都會咧持續喺呢方面嘗試嘅。如果個量開始多，而個模式又行得通嘅時候咧，我哋就認為咧，對於我哋未來嘅社福發展咧，係提供咗多咗好多新嘅選擇。呢個我哋而家已經試緊，但我希望係用北都嘅機遇咧，可以再做多啲。因為今日好多係我哋自己社福界嘅好朋友啦，所以我都借呢個機會都講講，我哋希望喺呢方面都可以試多啲。但係我想強調就係傳統嘅資助模式嘅服務咧，仍然都係我哋嘅主流嚟嘅，我哋會一定會承擔嘅，大家唔需要擔心。但係我覺得喺呢個中產嘅一個比較好高質素嘅樓盤入邊，係咪我哋可以容許做多啲唔同形式嘅服務咧？我哋覺得可以去嘗試嘅。另一個安老嘅挑戰咧，就係無論我哋居家安老做得幾好，社區安老做得幾好咧，總有部分嘅老友記咧，佢無可避免要去院舍嘅。呢個係冇得避免嘅嚇。咁固然我哋會用北都一個咁大嘅空間，我哋會去做院舍啦。但係另一個我都想提嘅概念咧，睇下大家同唔同意咧？我哋已經開始做緊廣東院舍照顧計劃。大家知道而家我哋有26間院舍喺大灣區嘅。其實佢個模式同香港冇分別嘅，只係令到香港老友記咧多個選擇。你排隊除咗排香港嘅院舍之外咧，你可以選擇喺灣區9大城市任何一間26間院舍入邊嚇，嗰度空間會大啲。通常都係雙人房，有自己獨立嘅洗手間。佢活動空間會多好多。我哋又會俾試住，亦都免咗而家香港住院舍要俾2000零蚊嘅費用，都唔使俾嚇，因為佢始終個成本有差嘅。而家其中有幾點香港過去咧，而家反應都幾好，但係大家嘅擔憂包括，哎呀仔女探我點啊，會唔會遠咗啊？醫療又點啊？咁我哋逐一解決緊嘅。譬如醫療，我哋而家有一個針對呢而家1000零位住緊嘅咧，我哋有一個叫醫保計劃。補助個補，即係因為佢已經係按國家政策係買到城鄉保嘅，但係內地嘅城鄉保係有共付噶嘛，啲 co-payment。咁我哋個 co-payment 咧，我哋都幫佢諗埋，即係門診，我哋話你最多可以問政府攞翻1萬蚊一年，住院最多攞翻3萬蚊。咁係好成功嘅，即係其實用唔到咁多嘅，因為我哋行咗2個幾月㗎啦，有約莫99宗翻咗嚟，我哋見咗啲數咧，查實。門診問我哋 claim 咧，都係 claim 攞緊500蚊咁上下啦，即係翻嚟嗰啲案例。如果住院，即係咩形式都有咧，平均係講緊5000蚊度嚇。即係其實我相信好多都唔會用到咁多錢嘅嚇。咁但係呢個成功。但係我想提呢個北都咧，就係北都同我哋市區最大分別就係，其實你諗下，你喺北都去深圳安老係咪近過去九龍安老咧？即係北都最大分別就嗰個 physical distance 啊，突然間拉近咗。譬如最簡單最近北都嘅深圳院舍咧，就係我哋復康會搞嘅頤康苑喺鹽田，佢望住吉澳嘅。咁所以你諗下，如果你喺北都住嘅話，將來可能你會覺得個老人家去深圳安老係容易過去九龍安老嘅，唔好話去香港島安老啦。咁所以即係話將來嘅喺大灣區嘅安老院舍嗰個計劃，針對北都嗰未來嘅250萬人口入邊嘅老人家嘅話咧，其實佢個吸引力同埋個剛需會完全唔同嘅嚇。我哋會沿呢個方向咧，再去思考下。咁呢個就唔係淨係北都啦，呢個就係用北都個區位嘅優勢咧，可以更加推進我哋喺大灣區嘅安老服務嚇。我知道好多可以再講嘅，我知時間都係開始差唔多啦。但係我呢度咧，我都想借呢個機會多謝阿 KK。之後咧，呢個我覺得可以係一個開端嘅。之後或者係我哋自己社福界咧，我都揾啲機會同大家傾一傾，就係隨住北都人口開始遷入嘅時候咧，有冇啲服務咧？其實規劃晒嘅，但係咪有啲地方需要喺局長嘅層面度做一啲協調啦，做一啲拆牆鬆綁啦，做一啲聽下大家嘅意見啊！我會借呢個機會咧，再去搞一啲我哋社福界自己內部嘅見面會。其實我做好多呢啲嘅，咁我覺得阿 KK 搞咗呢個論壇，令我諗起呢件事嘅重要性，我會去做嘅。所以今日係一個開端嚇，之後咧未必叫未來論壇咁即係咁有前瞻性啦。我哋可以講嘅即係北都嘅大家一個共同嘅協商嘅安排，我會去搞嘅嚇。咁所以呢度咧再一次感謝 KK 嚇，感謝李大，多謝大家。